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快閘嘅馬有上交，咁啊中間紫色衫木火龍區，響外邊就飛雲嚟㗎。第3位外邊有魅力星，中間木火龍區，內欄紅衫第5位就係大掩嘅時間寶啊！時間寶後邊啊，內欄紅眼罩嗰匹呢，就精英至尊，中間歡樂飛區，出邊天火同心啊！咁啊後邊4隻開心馬，黑衫焦點3代同心包咗落尾，仲係嗰隻至開心嚟㗎。好啦，正進入直路啦，前面上交仲係佔先少少嘅，飛雲外邊追佢啦，咁啊見到後邊嘅馬啦，時間寶追緊啦，入邊紅眼罩捐內欄喎，精英至尊啊，馬林中間追啲嘅馬呢，仲有魅力星啊，大外檔焦點上緊嚟啊，最後100零米啦，埋邊精英至尊傳咗上嚟，中間時間寶最出有焦點啊，接近終點精英至尊贏到收晒姜啊，跑第2名嘅馬呢，以為時間寶嘅時候，外邊如飛殺上就係焦點，咁啊有得影咁啦。咁啊至於第4名嘅呢，係嗰隻開心馬嚟㗎。結果今場賽事呢隻精英至尊一闖入內欄。